見過黃老師啊？見過，佢仲託我交一批錦囊俾你添喎。錦囊？咩錦囊啊？黃老師話今日唔同你哋去尋寶啦。係嘛？我哋去尋寶？佢叫你跟住錦囊嘅指示去揾寶藏喎。咁邊個帶我哋去啊？黃老師叫你自己揀個隊長。嗱，錦囊交晒俾你哋啦。唔該晒。我哋拆第一個錦囊先啦！快啲先啦，快啲啦！咦，係一張紙喎！這個地方已經由昔日港島南區的一個漁港變成一個旅遊勝地，由人跡稀少的小村變成一個遊客遊覽、購物的好去處。咁奇怪嘅，無端端介紹南區喎。這個地方名稱的由來，一直流傳着一些美麗的傳說。這區沿海有很多山崖，每當紅日初升，陽光便會將山崖映照成紅色。地名亦由這個自然現象而來。南區邊度有山崖呢？睇埋第3段先估啦。另一個說法是以前這裏生片木棉樹，花開的時候，木棉樹就像一根根赤紅的巨柱，居民就將看到的現象來為居住地命名。我覺得第2段嘅第一句，這個地方名稱的由來，一直流傳着一些美麗的傳說，就已經話俾我哋聽呢篇文章係講咩嘅。不如我哋再睇清楚啲啊！小朋友佢哋已經揾到篇文章嘅中心句，沿住呢條線索就可以知道下面講嘅嘢同地方名有關啦。第一段話喺港島嘅南區，又話係漁港，唔通係香港仔？第2段話沿海有好多山崖，香港仔好似冇山崖喎。第3段話啲木棉樹似赤紅嘅巨柱，等等。第2段就話山崖俾啲陽光影到紅晒，第3段就話木棉樹開花嘅時候好似赤紅色嘅巨柱。赤紅色嘅柱啊，唔通係赤柱？係啦，赤柱喺南區，又係遊客區，又多懸崖，一定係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快啲出發啦！佢哋用最直接嘅方法揾出文章嘅中心句，從而知道呢篇文章嘅主旨係介紹赤柱地名嘅由來。好啦，跟住又點呢？你抹汗啦，你成嘴都係汗。我哋跟住又點啊？快啲拆開第2個錦囊睇下。係2頁日記嚟噶喎，睇下寫啲乜嘢。1973年，我都未出世。我都未出世喎。今天不用上課，一早起來，匆匆地趕往跑馬地，心想這麼早總成為今天開出第1班電車的第1位乘客吧。昨晚幾經辛苦向爸爸哀求，才得到他的批准出來。誰知到了車站，發現車上已坐着幾位乘客，要成為今天第1個取到車票的搭客，已沒有希望了。這次又取不到編號1的車票了，唯有等下一次機會吧。8月3日，上了電車後，售票員開始售票，我看到他手上拿着的車票，心不禁亂跳起來。最上面一張的編號竟然是2219，我已有了1111及3333，今次真是一個大好機會。手震震的正想掏錢買票，誰知身旁的一個乘客把手環伸過來，捷足先登，一口氣買了幾張票，眼睜睜看着大好機會漏走了，唯有下次再找機會吧。第1篇老師就話攞唔到車飛，等下一次機會。第2篇又話機會漏走咗，唯有下次再揾機會。有啲文章嘅中心句意思唔係咁明確，遇到咁嘅情形，我哋就要動下腦筋，將中心句加以推展，咁樣就可以令文章嘅主旨清楚明確啦。老師會唔會好中意啲電車飛呢？梗係中意啦，如果唔係點會咁早起身去搭電車喎？老師中意啲特別號碼，咁好機會都得唔到，我諗佢一定好失望啦。得唔到自己中意嘅嘢，梗係失望啦，俾你都會唔開心啦。啲小朋友佢哋好聰明喎，識得將2篇文章嘅中心句，這次又取不到編號1的車票了，唯有等下一次機會吧，同埋眼睜睜看着大好機會漏走了，唯有下次再找機會吧。推想落去，唔單止知道黃老師嘅興趣係搜集特別號碼嘅車飛，更加明白黃老師嘅恒心。黃老師中意搜集啲電車飛，但係同赤柱同尋寶有啲乜嘢關係呢？我哋拆開第3個錦囊睇下咪知啦。快啲啊！咦，係一本記事簿嚟嘅喎，睇下裏面寫咩？
等我讀啦。好啊。考古學家說，能夠完整地把古人生活用的物品保存下來，在考古學上是萬中無一的。古代的房屋、器皿、食物，由於經過長年累月大自然的侵蝕和分解，除了在偶然機會下部分變為化石或被火山灰所覆蓋外，大部分都會在地球上消失。若果文物是紙製品的話，保存起來就更有困難。點解黃老師會剪一篇咁嘅文章嘅？香港都冇火山，唔通佢驚火山爆發？唔明。黃老師貼呢篇文章喺度，梗係有意思嘅。我哋慢慢睇下篇文有咩線索再講啦。我話第一句好重要，能夠完整地把古人生活用的物品保存下來，在考古學上是萬中無一的。我就認為古代的物品經不起大自然的侵蝕，大部分在地球上消失，呢幾句重要啦。但係我覺得最尾嗰句，若果文物是紙製品的話，保存起來就更有困難，嗰句先至重要喎。其實佢哋三個都講得有道理㗎，因為文章可以多過一個重點，所以我哋睇文章嘅時候要小心啲啊。不如試下將三句放埋一齊，睇下會變成點。好啊！如果將三句放埋一齊，就會係咁啦。能夠完整地把古人生活用的物品保存下來，在考古學上是萬中無一的。大部分東西都經不起大自然的侵蝕，而在地球上消失。若果文物是紙製品的話，保存起來就有很大困難。但係咁樣會唔會太長呢？太長啦，咁樣講都得啦。古人生活用的物品難於保存，因為會受到大自然侵蝕，特別是紙做的物品。小朋友佢哋好小心，因為睇到篇文章有幾個重點，所以夾埋幾個重點加以整理，然後歸納出文章嘅主旨。而家又赤柱，又電車，又考古，又文物，搞到我頭都大晒啦！究竟點啊？係電車飛，唔係電車。究竟係乜嘢意思呢？咪住，明慧啊，你頭先講乜嘢話？我話又文物、考古、電車飛啊！文物、電車飛，唔通有關？我行先啊！哎呀，好攰啊！好攰啊！我知啦，黃老師想保存啲電車飛，但係又驚啲電車飛唔可以保存得耐。點解呢？因為啲電車飛係紙做嘅。黃老師睇完考古篇文章之後，擔心啲電車飛會爛，所以就諗辦法保存啲電車飛。嗰啲寶藏一定係電車飛啊！好叻啊！果然係我哋嘅隊長。啊，何師啊，靜文啊，你哋見過電車飛未啊？未啊，未啊，我都好想知道係點嘅。但係啲寶藏收埋喺邊度呢？睇下個錦囊就知啦。係一本記事簿嚟㗎喎，又有一篇文喎。赤柱一帶集有香港著名的海灣，其中聖士提反灣更是一個考古遺址。在那裏，考古學家曾經發現新石器時代的圖片。如果把自己心愛的東西埋在這個又美麗又有歷史價值的海灘，不是一件很有趣、很有意義的事嗎？我為小寶箱找到居所了。其實把這批心愛的東西埋在地下，也實在可惜。呢句未寫完嘅。好嘢，知道藏寶地點啦，我哋快啲去啦。係喎，行啦。我要等埋啊！喺呢度啦。好行啊！不過呢度咁大，又冇地圖，點算啊？我哋同一個錦囊啊嘛。係啊，快啲啦！咦，係一幅地圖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唔通係鎖匙？咦，寶藏喺嗰邊啊！一定係啦，行啦，係啦，係啦！快啲啊！梗係我啦！射寶藏！大家快啲快啦！得未啊？我到㗎啦！好啊！慢慢嚟啦，唔好咁心急啊！又翻嚟啦，啲沙！加油啊！哇，有啦！好攰啊！終於揾到啦！咁早啊？咦，係咩嚟嘅？咦？跳啦！有冇嘢啊？等
睇先。冇啦。咁又睇真啲。咦？淨係得封信，冇電車飛嘅。封信寫咩㗎？等我嚟讀啊！我和許多同學一樣，都喜歡收藏一些心愛的物品。由於擔心東西會腐化，不易保存，所以就用了這個方法保存心愛的物件。我有這樣的一個小寶箱，你們有沒有一個寶箱，收藏你們最心愛、最珍貴的東西啊？不過現在箱裏面已經沒有車票了。係啊嘛，白費心機啊！啲車飛喺呢度。今日大家表現得好好喎，識得用揾出中心句，將中心句加以推展，同埋將重點整理，歸納出文章主旨嘅方法，揭開咗錦囊嘅秘密，揾到寶箱，完成咗呢個尋寶遊戲，仲比我預計嘅時間早到咗添。黃老師啊，我有一件事唔明白啊，點解第4個錦囊裏邊嗰一篇文仲未寫完嘅？其實篇文已經寫完咗